Hello，大家好啊！呢集好有趣啊，整咗啲好靚嘅嘢俾大家睇睇。咁我哋睇咗作品，先再講今集嘅內容。我哋 Let's go 啦！哇，由於太過興奮啦，所以咧我哋睇咗作品先。第一個作品咧就係有個 landing page 啊。平時嘅 landing page 咧只係咧得一頁啊，跟住咧有啲資訊啊，跟住有啲作品啊，跟住咧就聯絡我們呢啲咁普通咁行嗰啲 landing page 或者叫做咧一頁過嘅網頁咧都比較過時噶啦嚇。而家咧最新咧就係互動式嘅一啲landing page 嘅意思就即係喺呢個諮詢之前咧，你可以咧做一個初步評估嘅。俾一個例子就係咧一啲室內設計公司啊，有啲人咧好怕醜啊，唔想去問人之前啊，有冇啲初步報價，有冇啲樣本圖睇睇咧？即刻俾大家望啦！呢個咧就係小弟上網揾嘅一啲普通家居圖啦，跟住咧上載完之後啦，咁啊客戶咧調節自己嘅預算啦，當25萬啦，500尺。跟住咧有咩風格呢？其實都係即係我自己去亂入去諗嘅啫。咁啊有咗唔同嘅資訊之後咧，今日再撳生成圖。咁我哋咧用第二個網頁咧，因為整咗3個都好靚仔唔同風格嘅一啲室內設計嘅網頁咧，都係而家咧市場上面少有嘅。如果你有即係動式先機咧，應該將自己網頁變咗一個叫做互動式嘅網頁咧，對你嗰個叫做客戶嘅信心啊，同埋咧對呢個Google 搜尋都有幫助喎，即係喺呢個網度咧搞得越耐咧，對你嗰個叫搜尋嘅嗰個機會咧就大大增加。咁啊俾多個例子啦，我啱啱咧 download 咗唔同嘅圖片噶啦，咁啊俾啲時間呢啲咁嘅公屋，跟住咧有啲即係叫做咩啱啱咧清水跟住咧我就set 唔同價錢啦，哇好有錢，試下100萬有啲咩睇，跟住咧要工業風嘅、北歐風嘅、可以木係嘅，諸如此類啦，跟住咧就叫佢幫我生成圖啦，咁我而家佢就會生成一個示意圖啦，咁我哋完咗嘅時候咧再講就可以啦。跟住啦，見到成功咗啦，咁等啦，咁樣生成中。跟住另一個啦，都係咧，你可以即時咧用手機拍攝嘅，更加有趣嘅。咁啊，但係咧，由於冇啦，咁啊都係一啲普通嘅家居相咧，跟住咧等佢咧有去自由創作發揮，跟住咧呢度乜都唔理啦，日式，跟住咧就試下生成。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作品。第二個作品係咩咧？賣個關子先。咁我哋咧翻去我哋嘅大頭乜？咁我哋咧講講咧今集嘅內容先。咁喺度咧都係一段時間冇 update啦，比較忙咗少少，但係咧都依然繼續咧去尋找一啲咧幫到一啲中小企嘅一啲用 AI 上嘅一啲方法啦，包括宣傳上工作流程上等等。咁一陣間咧講講咧，我可以幫你哋做嘅幾多錢咧，同埋咧後續嘅發展點樣咧，我已經諗好個大計噶啦。咁我哋咧即時 let's go 啦，因為咧都抽取咗唔同嘅各方意見噶嘛，最後咧就有個最後方案。咁嗰條影片咧都係咧首先咧講講咧頭先我就用呢個Claude 咁但係咧 Claude 咧已經用盡咗 quota， 跟住咧用呢個 Codex 咧竟然有出乎意料嘅效果，幾靚仔喎。咁我即係一陣間咧就俾大家望望咧呢兩個AI 工具所生成出嚟嘅 landing page。同一個 prompt 之下咧，究竟邊個靚仔啲啦？唔使講，你已經見到啲作品幾正喎，Codex 都唔差。咁所以咧有啲網友就話喺度話要學嗰個 Codex 啊嘛，咁我就 show 啲佢嘅能力俾你睇。咁第二個咧用 Codex 又好，用 Claude 都可以做到嘅一個短片喎。因為我琴日睇 YouTube 片咧，有一個 YouTuber 咧就話其實 Claude 同埋呢個 Codex 咧都可以整一啲簡單嘅一啲time lapse 或者乜嘢time lapse 即係話將好大段嘅時間咧縮窄埋一段時間，例如話某隻股票喺10年內嘅走勢比較10隻股票嘅走勢都得嘅喎。咁究竟邊個做得靚仔啲咧？就俾大家睇睇啦。同埋咧，小弟咧都係想做兩件事啦。咁小弟自己都有營運公司啦，咁都係每日都會諗緊有啲咩 AI 自動化嘅方法。咁亦都係咧希望喺呢個過程中能夠啟發大家啦。咁如果你想我幫你整嘅都得。咁但係咧原價688咁原價888。原價138咁滯嘅，原價你自己出面睇超貴。咁大家而家就係688再加1小時嘅免費，係咪免費？即係包埋啦，總之688咧包嗰個面談啦，同埋咧俾晒啲材料我，咁我盡量幫你整一個合你心意嘅 landing page，咁啊盡量就做到雙贏嘅情況。咁同埋咧，我喺製作可能有啲話Ross 咁我未必我想自己整得唔得啊？咁你都可以嘅。咁我喺製作客戶嘅過程裏面咧，我抽取到啲精華啦，咁都係客戶嘅資料要隱密啦。咁但係咧，我會將嗰個製作嘅即係重要，即係重點咧，就話整一個網上課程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會即係去報讀啦。同時間咧，
會不停 update 嘅，因為咧每日都有唔同嘅新方案、新意見啊，或者有新客戶嘅要求咧，盡量做到俾大家啦。咁我哋嘅目的咧都係咁樣，咁目的一個商業嘅 AI 自動化專家 Run AI 基地，目標咧就係 freelancer 中小企，咁希望幫到大家嘅公司自動化，例如話 WhatsApp AI 客戶啊、互動式嘅 landing page 啊，同埋咧自動出 post 啊，或者 SEO、GEO 嘅一啲自動化方案，即係話每日出 post 啊，跟住自己掟埋去 Google 嘅搜尋度。咁事不宜遲啦，睇睇今集內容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Claude 嘅 landing page， 咁啊呢度咧不講咁多啦。咁頭先咧都用晒 quota 咁滯，睇下點先，睇下睇下做成點，記得啦，去邊度？哇，睇唔到得啦，去咗邊？咁咧就都唔緊要嘅。咁我哋咧睇住呢個 Codex 嘅 landing page 先。咁 Codex landing page 咧就頭先都示範咗俾大家睇啦。最主要咧就話一頁過嘅，咁幫到咧客戶咧即時報價啦，同埋咧生成到佢想要嘅一啲風格。咁呢啲風格咧都係好行嘅啫，但係如果想係深入去做咧，唔止咁少風格噶嘛。咁如果你係從事呢個室內設計啊，或者從事一啲咧想俾客戶一個示意圖嘅一個功能咧，咁呢個咧都係好好嘅情況。咁同埋咧記住咧 apply 落自己嗰個生意或者自己個工作上面咧，最好諗到有啲可以同客戶咧有一個早啲嘅互動啦。咁同時間咧，如果嗰個互動咧能夠俾到客戶嘅，即係能夠得到客戶嘅一啲聯絡方法更加好。即係話你可以咁生成嘅，不過咧你就要留低你嘅 email 先都得嘅。咁一切咧呢啲後話啦。咁起碼咧見到個初步嘅樣咧，就係可以咧俾自己屋企嘅相啊，跟住咧加入錢啊，加入大細啊，諸如此類咧，佢就報價啦，同埋生成示意圖好靚仔。咁我哋啦即刻睇睇生成完啦，哇！第二個網啦70萬，哇！好似唔同嗰個樣屋企度，樣都唔同埋。咁呢個咧就係嗰個示意圖啦。咁日式啦。最後一隻啦，呢個就係原本話呢個勁啦，話最尾先睇呢個，留賣個關子先，你冇一齊睇嘅㗎。喂，好靚仔喎！咁但係呢個唔使70萬啦啩，60幾萬冇搞錯。咁但係都 AI 呢個初步嘅一個計算，咁到時咧你可以咧再調節佢嘅。咁都係嗰句啦，你可以加啲叫做只作參考不作真係嘅，以最後報價為準啦。咁以此類推啦。咁同埋咧都要有啲過去嘅作品啦。咁呢度咧都係普通嘅網站嘅資料，最重要咧就係一個互動式嘅網頁，比較特別啲。咁呢個咧就 Codex 所整出嚟喎 ，Codex 整嘅。頭先我冇晒 quota 咧，就走去用 Codex 都幾好。咁而家咧佢可以咧示範咗俾你睇㗎啦。咁同埋咧睇下先嚇，Clock 睇唔到 ，Clock 睇唔到算啦。Clock 好似睇睇先，冇咁靚仔。抌呢度好似。review 係啦，有啦，將滾到俾大家望望。咁由於咧佢係未生成圖啊，頭先叫生成圖冇晒嗰啲 quota 咧，所以咧爭咁啲嘅。但係咧呢度咧都可以咧做到頭先相類似功能嘅。咁呢個咧都有唔同嘅風格。呢個風格咧更加好。聽人話咧 Claude 同埋 Codex 可以逐個位指嘅，你知唔知啊？呢位唔中意咁樣改佢啲字改佢或者係咧總之我會。即係如果你揾我做啦，我就幫你整得妥妥貼貼嘅。如果你話想自己做咧，咁就要更加多嘅耐性啦，同埋一啲經驗咁樣啦。想睇我點整啦，我可能遲啲整個課程咧，再同大家講啦。咁總之咧呢度一樣，我哋入啲資料，入啲錢嗰啲咩風格，跟住咧就生成示意圖咧就 OK 㗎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佢有3個嘅，睇睇先啊，有幾個好似，喂，即係大概全部都係類似咁，但係咧。我就中意呢個 Codex 咧，佢一個即係個網頁咧連埋第二個網頁幾多？1、2、3咧，幫我撳到，唔係㗎咧，差唔多啦。咁第一部分啦，就睇咗呢個 Clock 同埋呢個 Codex 咧，暫時 Codex 勝喎，即係話佢嗰個設計嘅樣子啊，同埋咧個 function 啊，同埋嗰個喂嗰個錢喎，係喎 Codex 好似唔使錢喎，係咪咧？我冇俾錢好似 Clock 要俾錢嘅。冇咁多都好平嘅啫，咁但係咧呢個 Clock 同埋 Codex 都有整短片嘅，俾大家望望啦。一個咧，大家估咗邊個嘢啦？呢個咧唔敢唔講住費事講俾大家聽。而家咧有2個咧，我就比較下咧唔同嘅股王咧嘅升幅，咁原來真係做到片喎，咁俾大家望望。呢個係邊個咧？俾大家望。咁大概呢個10秒鐘啦。咁見到咧輝達嘅股票咧就爆升咧1000幾，甚至乎咧1萬
10000%，話20000%。咁睇埋左手面啦，今次邊個贏啲好明顯啦啩？見唔見到？Rosa 咁左手面係靚仔好多喎，呢個圖咧亦都係 Codex 所整嘅，左手面亦都係我用一次 prompt 就得啦，右手面咧整咗好多次 prompt 先靚仔少少，之前黑色嘅好核突嘅，咁所以咧今次 Codex 咧有驚喜啊，所以後續嚟講咧，可能有啲話啊想整啲公司報告啊，或者一啲present 嘅時候想有互動啲嘅體驗，或者叫做動態啲嘅體驗咧，就用呢啲 Codex 整片咧都係方便嘅，尤其是數據上嘅片咧，佢都整得幾好嘅。咁你到最後啦，咁啊希望我呢個最新方案啊，因為咧我取集咗咧好多唔同嘅意見啦，咁呢度有寫啦，即係話呢度嘅朋友仔啦，無論係 WhatsApp 朋友仔啦，都係想都留意到大家都好似係有自己嘅生意嘅，咁同埋咧有自己嘅叫做freelance 嘅工作，咁啊都想可能有 AI 幫手，咁如果你咁我就見到呢個需要之後啦，可能我就覺得自己咧喺中間咧，其實就可以再有一個商業自動化或者商業 AI 自動化嘅專家，咁有啲咩咧？咁啊，我可以幫你整啦，或者你可以上我個課堂咧，咁啊大家咧就可以互相學習。咁啊目標客戶咧就係 freelancer 啦，中小企啦。如果你可能係美容院啊、補習社啊，或者係做咩啊？你啲咩美容院、補習社、女傭啊，或者係嗰啲興啲咩啊？診所得唔得？咁呢度啦，再講啦，有啲咩咧就下面再講啦。咁啊，下面留言或者入 group 係啦。頭先唔記得叫大家入 group 添，即係佢呢個左手面入 group 咁啊，同埋咧而家咧可能未必現場，我見到大家都好似對現場咧興趣不大，咁所以咧變咗網上課程咧更加 flexible，有一個彈性，咁就差唔多啦。咁啊，名額2個680蚊，咁啊有1小時嘅面談啦，咁同你咧去傾下點整你嘅landing page， 咁啊我忘記咗個緊要添，頭先啱啱整咗幾個 landing page， 噔，你間公司係時候要一個 AI 自動基地嘅專家噶啦，呢度咧1小時面談收2個真人小班立即搶位，咁呢個咧整得幾靚，第2個 demo 冇咁靚，我第1個靚啲，即係我抌晒啲嘢俾佢幫我整啫嘛，咁呢啲其實都可以出街啦，其實，咁但係咧多啲功能就更加好啲啦，同埋咧 load 得要夠快。咁影片差唔多啦，名額2個希望咧喺呢個留言或者喺呢個 WhatsApp 區見到大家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咦？哇！頭先撳落睇唔到添，有冇搞錯？睇多次啊！靚得滯，俾大家望望，係冇靚仔？1、2、3都叫整3個，每次都整3個咯。我覺得好似係1係最靚仔嘅，我哋有分1先，呢個最靚仔啦。咁啊，都係嗰句啦，680蚊2位，原價1300蚊，1小時面談，針對你間公司。幫你做呢個 AI 自動化嘅一個人士，咁啊課程咧遲啲會推出噶啦，咁啊希望咧幫到大家，業務蒸蒸日上。下條影片睇，下條片再傾，拜。